係旅程嘅第2日。今日全日留喺呢個里斯本，盡量去睇勻晒呢一度嘅景點。但係咁多景點，我哋點會去得晒啊？所以呢，我哋要揀最想去嘅地方，其他冇去嘅就要等下一次啦。我哋喺里斯本呢，就買咗一張 River Card 1日券，呢一張交通卡呢，就已經包晒我哋 Metro 啦、巴士啦同埋呢個電車今日嘅交通費用噶啦。今日我哋大部分嘅景點呢，就喺呢個貝倫區，預咗呢要行好多路噶啦，同埋呢我哋嘅行程係非常之緊密嘅。而我哋第一個好想去嘅地方呢，就係呢個地震博物館啦。點解里斯本有一個地震博物館？一陣間我話俾大家知。我哋呢事先已經喺網上面買咗飛噶啦，入到去呢就 sign in 報到，費用呢就係每人22.5歐元起。我哋呢就係 book 咗朝頭早嘅10點半，時間到呢就會開門俾我哋呢一 group 人噶啦。第一個房呢係關於里斯本喺1755年8級大地震嘅資料室，一啲都唔悶，資料亦都好豐富。跟住另外一個房呢，就係關於地震學術上面嘅資料，好似呢個科學館咁樣樣。咁可以製造啲乜嘢嘢啊？佢哋喺度製造緊地震啊！跟住呢個房呢，都幾過癮下嘅。哇，好似嗰啲 escape room 啊！呢一個房呢，係俾我哋認識到呢1906年呢喺呢個三藩市嘅大地震。呢一個房嘅機關呢，就係個地係會喐㗎，俾我哋感受一下呢當時地震真實嗰個情況。玩完呢個之後呢，就有人帶我哋去一個叫做 Time Machine 嘅房。呢一個嘅時光機呢，就會帶我哋去到1755年300年前嘅里斯本啦。等我哋認識一下呢當時里斯本嘅生活。佢呢一度呢有個 audio guide，可以一路聽住一路了解面前介紹嘅嘢，但係呢就只有呢4種語言。呢度呢仲有其他嘅介紹呢，就好鬼生鬼嘅，可以見到呢當時里斯本嘅生活呢係非常之富裕嘅。係時候入嚟呢個教堂做禮拜啦。大家揾張凳坐低先。首先要話俾大家知呢，呢啲凳係會喐㗎吓。我哋呢即將感受到1755年呢里斯本嘅8級地震。如果邊個有頸椎或者腰椎嘅問題呢，就最好坐最後嗰排，因為嗰啲凳呢就係唔喐嘅，咁就唔會挫親。依家親身感受到8級地震，原來威力係咁厲害嘅，我差啲呢都挫親條腰啊！呢度模擬緊我哋走難嘅情況，走起上嚟嘅時候呢，條通道真係輕輕地嘅。俾啲氣嚟，俾啲氣嚟。跟住呢度有更多資訊呢，關於呢個大災難之後嘅情況嘅。當時呢個大地震之後呢，仲有海嘯啊，差唔多將成個里斯本呢夷為平地，真係好似一個人間煉獄。呢一個地震博物館呢，就令我哋更加認識到里斯本嘅歷史同埋呢個地震嘅威力。不過我覺得呢，最重要就係要知道災難當刻嘅時候呢，我哋應該要做啲咩嚟自救。呢一個嘅地震博物館呢，我係非常之推薦俾大家嘅。下一個景點呢，就係行過對面馬路嘅 MAAT，全名呢就係里斯本藝術建築與科技博物館。如果由高空望落去呢，你覺得似唔似一條魔鬼魚？要行去前門呢，就要行過去個背脊啦。不過我又覺得佢哋好似喺個沙漠上面行緊，都好有趣。喺前面咁樣望過去呢，又好似鯊魚口咁。喺前面呢，仲可以睇到呢一條4月25橋。喺1974年嘅時候呢，就改名叫做4月25號橋，係為咗紀念呢當日4月25號藉住康乃馨革命呢，葡萄牙係推翻咗獨裁政府，走向民主，成為依家呢自由民主嘅國家。Mart 嘅入場費呢就係15歐元，就包埋隔籬嗰個 Mart Central 嗰個博物館嘅。當日裏面呢展出嘅呢係一啲攝影嘅作品，不過我覺得最吸引呢都係個場館本身自己。
睇完呢度咧都差唔多係時候食晏啦，我哋就行咗去場館側邊嗰間餐廳。呢度啲凍咖啡咧有啲奇怪嘅，佢會俾包糖你嘅，我就真係有啲唔係好慣。我哋咧就叫咗呢啲嘢食，味道都唔錯嘅。呢一個 mart 咧就對住塔古斯河 Tagus River， 條河都幾深嘅，咁大隻遊輪 Royal Caribbean 而家都入得到嚟啊！食完飯呢，我哋就行過去呢個 Mart Central 呢個博物館，其實呢，佢只係隔離嘅啫。佢原本呢係一個機房嚟嘅，依家呢就變身成為一個同節能有關嘅博物館。哇！得人驚啊！得人驚啊！啊！俾火燒啊！俾火燒啊！哇！真係燒煤喎，係咪燒煤啊？係咧，突然間喐咧，嚇死你啊！我哋行完呢個博物館之後咧，就要趕快去呢個熱羅尼莫斯修道院，因為呢個修道院咧最後入場時間咧係5點嘅。熱羅尼莫斯修道院 Geronimo Monastery 咧就係葡萄牙16世紀嘅偉大傑作，1983年咧係被列為世界遺產。呢一間嘅修道院咧就係國王 King Manuel 一世喺1502年嘅時候咧下令興建嘅，主要咧係慶祝當時葡萄牙大航海嘅偉大。當時嘅航海家 Vasco da Gama 咧成功咁喺經非洲去到呢個印度，跟住就帶俾葡萄牙經濟上面好多好處啦。買飛嘅地方咧就正正係修道院嘅對面。入場費咧係18歐元，雖然我哋喺網上面已經買咗飛，但係我哋去到呢都係要排隊。我哋已經醒目噶啦，下晝4點先去，除非你話要考慮影相個光線嘅啫。我哋呢條隊呢，比起朝頭早嗰條已經短好多噶啦。呢一間修道院呢，就起咗100年先至起好，係一間好特別嘅哥德式建築，佢仲有一種叫做曼努埃爾 Manuel 嘅建築風格。呢一種曼努埃爾嘅建築特色呢，就喺哥德式建築裏面呢，就加入呢個海洋同埋皇權嘅元素。好彩今團呢，我哋有專業人士做諮詢，隨團指導。入到去修道院裏邊呢，真係好寬敞同埋好舒服。呢啲肋骨拱形嘅天花頂部呢，就係 typical 嘅哥德式建築。佢有2層嘅回廊，回廊嘅每一個窗口呢，佢都係雕刻得非常之精緻嘅。中庭嘅地方呢，就有一個大嘅噴水池，呢度嘅雕刻呢，都加入咗其他嘅元素，好似花同埋植物咁樣樣。呢一條柱呢，再加入咗航海用嘅繩纜做呢個花紋。除咗宗教元素之外呢，另外佢用一啲鬼怪嘅形象呢做呢個引水嘅預流，再加埋柱上面一啲出位同埋顯眼嘅裝飾呢做呢個雕刻，感覺有啲似迪士尼。每一個都唔同嘅喎。冇錯，佢係將皇權嘅象徵呢放埋上去，而呢一個雕刻呢亦都將繩纜繩結放咗上去做呢個花紋。呢一個呢就係我所知嘅曼努埃爾建築，雕刻呢係極之細膩，每一條柱呢都係唔同花紋噶。呢一個 refectory hall 咧係當年修道士食飯嘅地方，兩邊嘅牆壁咧都鋪晒靚靚嘅瓷磚。當時喺呢度嘅修道士咧，最主要係嚟幫出海嘅海員咧去禱告嘅。可惜啊，好景不常，到咗19世紀嘅時候咧，政權轉移，呢啲修道士咧就俾趕出去咯。喺修道院黐住隔籬嘅咧就係聖母教堂啦。我哋嗰日去咧就係免費開放嘅。入到教堂，第一眼見到嘅又係不得了嘅25米高、好宏偉嘅拱形天花屋頂，兩邊呢都有好靚嘅彩繪玻璃花窗。呢一個嘅教堂同埋修道院呢，已經成為國王 King Manuel 一世同埋呢個航海家 Vasco da Gama 安葬嘅地方啦。離開咗修道院之後呢，我哋就行去食呢個出名嘅葡撻咯。呢一間元祖葡撻店呢，就係1837年開嘅。故事呢，就係呢班修道士俾人踢咗出修道院之後呢，班修女就攞佢哋自創嘅葡撻出嚟賣，諗住幫補下生計。點知係咁好食，
依家嚟親里斯本嘅人呢，就一定要嚟呢一間元祖葡撻店食佢嘅葡撻啦。呢一間葡撻店呢，裏面其實好大好多位嘅，我就建議大家呢坐低慢慢食啦。坐低咗就梗係叫葡撻食啦。葡撻呢就係個半歐元一隻，啲葡撻嘅皮呢就鬆脆，啲餡嘅口感呢就香軟嫩滑，但係嗰種甜呢就始終同澳門食嗰啲呢就唔同嘅。我就始終覺得呢澳門嗰啲好食啲咯。佢隔離呢都開咗一間出名嘅葡撻店，我哋又走去試下。望落去個皮呢就好似薄啲，個皮都好脆，每隻呢就係個3歐元，平過隔離少少。不過呢一間呢，我覺得就冇元祖嗰間咁好食，而且呢啲餡呢削啲嘅。食完葡撻之後呢，我哋就行過去呢個發現者紀念碑 Monument to the Discoveries， 行過去都好近嘅啫，大約10分鐘到。呢一個紀念碑呢，就對住呢個 Tagus River 塔古斯河。當年由里斯本去印度嘅船呢，就喺呢條河度出發嘅，所以呢，就起咗呢個紀念碑去紀念15、16世紀偉大嘅航海大時代啦。呢一個嘅紀念碑呢，其實可以入去參觀嘅，不過我哋因為冇時間嘅關係呢，就冇入去啦。由紀念碑行過去呢個 Bellin Tower 貝倫塔呢，都係15至20分鐘左右嘅啫。我哋都費事揾車搭啦，繼續行過去。去到嘅時候先至發現呢，佢維修緊，即係我哋唔可以入去參觀啦。呢一個嘅貝倫塔呢，都係被列為世界遺產嘅，咁冇辦法啦，咁我唯有喺出面嗰個牌嗰度打個卡，影幅相就走人咯。夜晚嗰餐呢，我哋就去咗呢一個 Time Out Market， 我就非常推薦大家嚟呢度嘅。呢度呢，直頭係一個超大型嘅 food court， 但係呢，就係好多人㗎，我哋揾位呢，坐低都要揾最少10分鐘。不過呢，裏面呢，真係好多地道嘅嘢食。連呢一個新鮮游水嘅藍龍蝦都有啊！大家嚟睇下我哋買咗啲咩嘢食？有呢一個大家一定要試嘅燒八爪魚。燒八爪魚係葡萄牙一道好出名嘅菜嚟噶，睇佢切落去就知道好腍同埋好容易咬啦，燒得好香好惹味嘅。仲有嗌咗呢個吞拿魚 risotto， 依家睇翻啊，都唔知幾想再食啊！另外叫咗呢幾個呢，就係葡萄牙嘅小食。我哋食嘅時候呢，放喺麵包上面一齊食，都唔知幾鬼正。呢一餐呢，我哋每人呢只係需要使19歐元啫。食完晚飯之後呢，我哋就周圍去行下，去睇下夜景。我哋呢就想去坐下嗰啲呢行好斜路嗰啲纜車呢。不過我哋去到纜車站嘅時候呢，已經閂咗門咯。咁冇得搭纜車都唔緊要嘅，行下條車軌都幾過癮呢。大家食完飯行下都好開心啊！咁車又真係有啲吃力，行下見到有架纜車停咗喺度，我哋都唔知鬼咁開心添。我閂咗就閘噶啦，閂咗就閘冇得去啦。哦，係啊，鎖咗咯。不過原來停咗喺度嘅啫，閘都落埋咯。唔緊要，我哋嚟打卡嘅啫，一樣係咁開心嘅。我哋喺度打完卡之後呢，就再周圍行下啦。估唔到呢度都好興 busking 嘅喎。咁啱我哋就行到呢一間 A Brasileira Cafe 巴西人咖啡館。呢間咖啡館呢，1905年已經喺度噶啦，係一班詩人同埋藝術家呢好喜歡聚腳嘅地方。裏邊嘅陳設呢係好懷舊，係能夠令到你有時光倒流嘅感覺嘅。不過好可惜，我哋啱啱先食完飯，今次唯有 pass 啦，留翻下次先啦。終於我哋行到嚟呢個聖胡斯塔電梯 Elevator de Santa Justa。呢個電梯呢係1902年起嘅，係全部用鐵鑄做嘅，喺當時嚟講係好巴閉噶。我哋用呢個里斯本嘅 Viva Card 呢，1日券就包埋呢一程嘅電梯嘅。如果唔係呢，每一程要6歐元嘅。其實由入 lift 到咗頂樓呢，都只係43秒嘅啫。我哋呢特登用個 timer 呢去計過佢嘅。搭一次6歐元就真係有啲掠水咯。上到去上面呢，仲有一個觀景台噶，但係呢今日就冇開啦。由電梯行過啲呢，有一條鐵橋呢係連住呢個卡爾莫廣場嘅。由呢一度望出去個夜景呢係好靚嘅。呢一個咪我哋第一日去咗嘅聖約熱城堡咯。原來夜晚係咁靚嘅喎。
呢一度個天台仲有個露天嘅戲院添喎，夜晚嘅里斯本呢都好熱鬧下㗎。橋嘅另一邊呢就係卡爾莫廣場啦。今次冇時間嚟呢個卡爾莫教堂，又要等下一次咯。不過估唔到喺呢個咁有歷史嘅教堂前面呢，竟然真係咁夜繽紛，開晒 band，好高興啊！喺呢個聖胡斯塔電梯出口呢，又有一間好出名嘅葡撻店。呢一度嘅葡撻個皮呢，我哋覺得呢就好似千層酥咁鬆脆，但係個餡呢就冇元祖葡撻店嗰啲咁好味啦。經過咗我哋詳細討論之後，元祖葡撻店 Pasteles de Belém 係完勝嘅。下一集我哋去 Sintra， 係一個好優雅迷人嘅古城，佢距離呢個里斯本呢係大約1個鐘嘅車程。我覺得 Sintra 呢就超級好玩嘅，我最中意擒高爬低，呢啲城牆城堡同埋呢個古堡呢就最啱我噶啦。大家千祈唔好錯過下一集啦！